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雖不固定，沿路欣賞優美風景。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鏗鏘歡笑與夜聲，拼貼最好光景。前行什麼的試煉，讓滄海變做桑田，讓世間驟變，我的將來已留位置，跟你說舊年。成全未改的志願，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我真係羨慕你啊！有個咁富貴嘅師傅，早知我都拜大滿貫為師。好似你咁貪圖富貴嘅咩？喂，嗲兩句啦。喂，做乜咁污糟？我哋不嬲都用嚟打麵嗰隻高筋麵粉咧，我發覺有啲問題啊！而家打出嚟嗰啲麵咧，同以前啲質地係唔同嘅。係咪你自己多心咋？但我已經唔係打麵師傅咯，啲嘢都唔關我事。你唔信我？喂，阿亮哥，亮哥唔好食住。之前咧，我同你講話覺得啲麵粉有啲問題咧，你都話係㗎，係嘛？咪係，我係講過。喂，但咁啊，我都有講過，話啲麵粉批唔同㗎嘛，咁難免有啲質素差啲㗎，係嘛？喂，而家唔係有啲質素差啲，係連續落嚟幾批都係咁樣啊嘛。可能啲麵粉有啲搞錯啫，等我 check 下。係咯，有紅哥喺度，唔使擔心喎。係啊，你唔介意我帶佢出去嘛？我唔介意啊，隨便帶，隨便帶啊！去邊？帶你見到佢啦，行啦。哦，拜拜。喂，等我梳洗下先啦。既然有人唔懷疑麵粉呢單嘢，又唔係話賺得咁多，暫時都係唔好掂住。龍套嘅嘢，你都叫我幫個下手，不如你上去睇實佢仲好啦。咁樣啊？咁樣乜嘢啊？呢一度你揾幾多油水，我照數俾翻你。咁啊，多謝晒先啦，紅哥。喂，我煮緊飯，好快有得食噶啦。喂，做乜嘢啊你？入嚟啦，使唔使怕醜啊？朱之文，點解着到咁嘅？阿大滿貫咯，係都要我打扮成咁。我諗住嚟揾阿大翁生講對唔住，即係希望佢唔好再嬲我同我老豆收埋阿大滿貫嘅。哦，阿翁生瞓緊晏覺喎，不過我諗佢都應該起身噶啦，我想去叫佢落嚟啊。唔使啊，我一陣間都要去 party。喂，去咩 party 啊？今日啊，有個有錢女啊生日喎，佢啲女性朋友咧肯定帶晒 boyfriend 去啊，我冇啊，咪好冇面。喂，你話陪我嚟同阿大翁生講對唔住，你唔係呃我係嘛？我唔咁樣同你講啊，你點會俾我當公仔咁冇啊？點啊點啊點啊！喂，你有冇搞錯啊？你要去 party， 你同我講聲先啊嘛！你使乜呃我啫？你有冇尊重人㗎？哇！我出錢又出力啊，買晒啲新衫俾你啊，你仲喺度幾格格喎？有錢大晒啊！我唔會嘥你好多時間，我揾到一個啱嘴型嘅，你咪走先咯。況且啊，你着依啲衫啊，你都唔似太子啦。我從來冇話過自己係太子嚟嘅，我係唔知你幾時變咗做公主咋。喂喂，黐線㗎！原來有錢冇朋友㗎。你唔好咁啦，大滿貫。我諗佢咧都可能係一時適應唔到，你變咗做有錢女先至會咁嘅啫。如果係咁啊，我寧願冇錢啊！你啲朋友啊，仲要嚟做乜嘢啊？其實咧，仲好多人關心你㗎。嗱，好似你阿爸啦、我啦，同埋平姨咁。仲有啊，就算發生咩事都好，我哋都會支持你㗎。係啊。好彩有你哋啫。冇咁多啦，快啲上去洗個面，然之後再出去玩過，好冇？唔會啦，我冇心情。咁上去瞓一陣，然之後轉頭落嚟食飯啦。好啦。
你都幾犀利啊！氹到個傻妹咁開心。我都花咗唔少心機，先至可以氹到大滿貫咁信我。不過我覺得佢始終係一個威脅。雍盛斌喺萬昌盛上市嗰陣，雖然係有俾股份阿朗朗，但係唔係多啊嘛。我係覺得佢係想留住部分股份俾大滿貫，咁真係會分薄咗朗朗嗰份啊。我知道你擔心啲乜嘢嘅，咪當呢啲係打俾雍家嘅成本咯。全靠我帶大滿貫翻去見佢老豆雍盛勳先至咁信我，俾我登堂入室。而家大滿貫係佢老豆嘅心肝寶貝，得到佢嘅信任，點都係有好處。但係冇分嘅事啦，你可以放心。雍以恒咧，而家變成咁嘅樣，佢老豆隨時掟佢出街。而家剩翻阿朗朗同埋個傻妹。如果真係要分身家嘅話，我會有辦法可以叫到雍盛勳分多啲俾阿朗朗。紅啊，我哋一揾夠，就要即刻遠走高飛啊！總之係激氣啦，一個仔出賣我，一個仔又唔生性，唉，我呢個做老豆就失敗。你唔好咁講啦，朗朗啊，不知幾錫你啊！佢仲話你係全世界最好嘅爹哋嚟㗎。我咪希望朗朗大個咗就唔好似佢兩個哥唔長進啦。點會呢？朗朗雖然細咋，但係好有大志㗎。我有一次問佢咧，大個想做咩喎？你估佢點答啊？點啊？佢話想做警察啊，做警司啊，定係想做消防員啊？佢話想做你啊！佢話咧大個要好似你咁做個大企業家，到時咧就要管理萬昌盛，咁將公司咧發揚光大嘅。係咩？咁細個細路咁識講嘢㗎？平時聽你講做生意聽得多啊嘛，咁咪上去公司幫手咯。細路仔嘅嘢係咁噶啦。唉，真係希望個朗朗啊一夜咧長大成人，我成間公司俾佢打。斌哥啊，你咁錫朗朗，我不知幾開心啊。但係咩啊？我啊，你怕人哋閒言閒語話啫嘛，我唔會同人講噶嘛，你放心啦。多謝你啊，斌哥。恭喜你啊！今次咁多富豪支持你，你個收購計劃一定會好成功啫。多謝。真係冇諗過咧，你夠膽咁樣去搏喎。其實都係要靠 Sita 同我扮拍拖，先可以呃到班富豪。成唔成功都唔知，都要搏一搏。Sita 咁肯幫你啊，你真係要好好多謝佢。我會。預祝你成功。飲杯。多謝。你好似仲有啲憂慮喎。我喺度諗，如果我收購翻萬昌盛，我第一件事要踢走黃紅。但喺個過程裏邊，我就會傷害到大豐收同埋以恒。你係擔心佢哋會覺得自己曾經信錯人，所以受到打擊？係，我希望到時候你哋會體諒我。你唔使就住啊，我都唔知幾想有人點醒佢。阿嫂係講得啱啦，佢哋越快醒越好，咪等黃紅咧呃晒萬昌盛嘅錢嘅時候，佢哋後悔太遲。多謝。其實係我哋多謝你啊，真啊！到呢個地步，你仲咁關心大豐收，你真係好好啊！換做以前嘅我咧，一定會斤斤計較，唔會理大豐收嘅感受。但係而家我已經改變咗。我哋知啊，由你唔會拆穿阿哥冇簽你嘅簽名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其實我敵人只有一個，就係黃紅。大豐收同埋以恒都係受害者，我唔會怪佢哋。我攞翻萬昌盛之後，我會交翻俾佢哋管理。大表哥，你真係變咗好多。都係多得你啦。嗱，你成日提醒我，做人要放開懷抱，唔好計較咁多，咁先開心噶嘛。富貴妹你好叻啊，睇你幾有感染力。哦，咁都要多謝你喎。我又有份啊！我以前呢，就係用價值去衡量成就，但我發現你為咗愛情，甘願做一個師奶都一樣咁開心。咁我就知道啦，做人呢，最緊要越簡單越好，平凡是福啊嘛。梗係啦。你咁樣讚我哋咧，我哋唔好意思噶喎。華生你好，你係？我係萬昌盛首席執行官助理黃紅，請多多指教。
哦，我記得你，你係翁盛芬嘅舅仔嘛？華生，我知道你哋有啲人事有變動，但係絕對唔會影響我哋同速龍合作嘅項目。咁就好啦。咁大翁生就唔使咁擔心。我哋合作得咁愉快，你擔心啲咩？實不相瞞啦，翁義俊係因為手腳唔乾淨，所以先俾大翁生趕出公司嘅。大翁生驚佢個仔懷恨在心，會揾你個女，甚至揾華生你幫手報復，調轉槍頭，破壞我哋之間嘅合作計劃。佢揾我女幫手。而家出面傳緊，翁義俊同你個女拍緊拖，華生咩你唔知咩？嗰係謠傳啫，唔係事實。再講私人嘅事，唔會影響我生意上嗰個決定。咁就好啦。咁唔單止大翁生可以放心，連華生你都可以放心。你咁講咩意思啊？我最憎人吞兩個，有嘢講。翁義俊曾經同佢細佬個女朋友行埋過，而家呢個女人有咗小朋友，而呢一個肚究竟係翁義俊定係個細佬，大家都唔知。咁試問阿大翁生點會唔嬲咧？華生，可能你覺得我講人是非，但係我真係不吐不快，因為我唔想你個女俾人呃。華生啊，華生，你咪出現好樓上嘅啫，想同你海俊合作啊！華生，你同翁義俊咩關係㗎？翁義俊係咪將會成為你嘅女婿咧？盛傳華福咧將會注資海俊發展全國嘅食品生意喎，可唔可以發表下？係啊，發表下啊，華生。我唔知道咩人放風，華福幾十年嚟都係搞地產實業，點會無端端發展食品生意啊？簡直風牛馬不相及。最重要嘅係，我個女冇同任何人拍拖，亦冇結婚嘅計劃。成件事，我懷疑係有人別有用心，製造煙幕，利用我名謀取着數。係，我淨係想約周總傾5分鐘，5分鐘。搞錯啊！個個都唔信我。做咩咁嘈啊？啲嘢解決唔嚟嘅，咪慢慢解決咯。婆婆你唔明㗎啦，我咩都計劃好晒，但係而家埋門一腳，咩都和晒。我本應諗住趁萬昌盛嘅發佈會擠低佢個股價，然後趁低急立。但係而家冇老細信我注資俾我，佢哋個個轉態，豈有此理！咁咪嘥晒你啲心機。我唔會就咁放棄，我一定諗到辦法嘅。喂，係我。計劃有變，我冇錢打仗，我想你幫我做啲嘢。哎呀，嗰啲法律文件咧，盡快搞掂佢。冇問題 ，weekend 前搞掂。OK，散會。所以你未走㗎，我有嘢揾你啊。坐低先講。其實我知道股東大會即將公佈業績，我想問你理唔理想啊？幾好啊！我相信啲股東咧一定會滿意。滿意就好啦，即係啲股票唔會跌咯。咩股票唔會跌啊？其實我今日嚟咧係想問你借錢。借錢？借幾多啊？10萬。10萬？你堂堂千金小姐啊，佢嘅10萬算得係乜嘢啊？我唔係冇錢啊，我啲錢咧全部喺基金託管入邊，唔係話套現就可以套現得到。咁你阿爸同二哥咧？我就係唔想話俾佢哋知。其實10零萬咧就唔算得係乜嘢，不過咧我都有責任要知道你啲錢要嚟做乜。我只係關心你咋，我驚你俾人呃啊。其實咧，我收到一個好可靠股票嘅消息，我想試一試。就咁咋係嘛？冇問題啦，一陣我開出俾你啊！多謝你嘅舅父。華生，阻你一陣。唔好意思，華生私人時間唔見下。阻你5分鐘啫。你借我女過橋，我都未同你計，你仲好意思嚟揾我？我冇借斯塔過橋，成個計劃佢知道晒嘅。佢幫我係因為當我係朋友，而你拒絕我係因為你對我有偏見啫。Alan， 幫我 check 定啲球棍先。好。我本來覺得你係人才嚟嘅，對你有好感，同意你同斯塔來往。之但係
後來我喺人哋口中聽到你嘅私生活好有問題，所以唔好利用 Sita 容易俾人氹，我唔會俾你呃到。我俾人鬥到落台，既然俾人哋攻擊，有咩咁出奇啊？奇就係奇在，點解華生你會相信人哋嘅片面之詞咧？仲有 Sita 係一個思想成熟、好聰明嘅女仔嚟嘅，點解你會認為佢係一個細路女容易俾人呃？唔通你連自己嘅女都唔了解？我同我女嘅事唔使理你。OK， 今日主要嚟唔係同你講 Sita 嘅事，我呢度有一份刑天 R&T 同海俊嘅合作意向書。佢哋有一間係全國首屈一指嘅食品公司，一間係美國10大食品代理。咁又點？咁即係話海俊係一間絕對值得投資嘅拍檔。如果你驚個女俾人呃而放棄一個咁好嘅投資商機，絕對唔係華生你中環商場咁多年嚟嘅作風。嗱，就當我挑戰你啊！我希望你用一個持平態度去睇一睇呢一份計劃書。我保證你睇完之後，你會考慮同我合作。呢個計劃咁好，點解班富豪又會縮沙？因為喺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唔用呢度諗嘢，所以我冇辦法唔用華生你個名嚟推銷呢一份計劃。但係華生你唔同，你應該相信自己嘅眼光，又或者相信Sita一次。歡迎大家今日出席萬昌城上市首次業績發佈暨股東大會。由於今日本人抱恙，所以今日呢個會議咧係由我助理黃鴻先生代我發言嘅。大家好，今日議程係分兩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由我公布公司上半年嘅業績，第二個部分就係由我哋公司產品開發部萬家豐先生同我哋講述一下我哋公司未來嘅路向。喺過去呢幾個月咧，全亞洲嘅經濟有回穩嘅跡象，連帶我哋嘅食品供應業喺業務上面都有持續上升嘅趨勢。唔好意思，今日嘅發佈會只係限我哋嘅股東出席嘅啫，冇關係嘅人士請即時離開現場。我啱啱入咗一手萬昌城，一手都算係股東係嘛？食個麵先。師傅唔該。喺過去幾個月，我哋先後同東南亞以至到歐美國家嘅食品供應商尋求合作嘅機會。截至6月30日，集團綜合收益比去年同期上升7%。我抗議，唔好意思，發問時間未到。如果你有咩問題，請喺發佈會完咗先提出嚟。唔得，即係話我食嗰碗麵咁難食，梗係要而家提出啦。一碗咁簡單蝦子麵，鹼水又重又唔彈牙，以前唔係咁㗎，而家差咗咁多嘅，一定有人偷工減料。呢位先生，請小心你言辭。啊，你係咩總監話？我記得你係負責啲麵嘅質素喎，依家啲麵差得咁緊要，你又無端端中個頭埋去搞咩大陸嘅市場？你係咪有心想誤導我哋嘅股民，從中想抽多啲油水啊？你咁樣講，我可以告你誹謗。我嘅意思係，你為啲股東抽多啲油水謀利益啫。不過我又唔明啦，龍圖機械公司係一間咩公司嚟嘅咧？喺大陸設廠咁大投資，但係裏邊係得嗰兩行字就喺度講完啦。當中係咪有啲咩問題咁咧？呢位先生，如果你再唔遵守大會嘅程序，妨礙大家嘅時間，我會叫石嬌請你出去。好啊 ，CEO 終於肯講嘢。不過我真係唔係好明白，點解咁重要發佈會要一個助理幫你代言？你係咪根本唔清楚公司嘅運作，定還是唔記得晒公司太多嘅業務細節，包括饋贈股份俾萬家豐呢一件事都唔係好清楚？呢方面其實唔需要你答，要答都係受惠嘅人答。冇錯，係有股份饋贈嘅呢回事。不過所謂饋贈係有條件嘅，我同公司所定嘅合同定明咗，只要我對公司有貢獻，公司賺到錢，我係有權接受股份作為獎勵。聽落就好有道理，
但係你呢一啲嘅道理，係你一步一步有鋪排地打入萬昌城嘅管理層，一步一步咁謀取翻嚟嘅啫喎。翁以俊，你要為你所講嘢負責任。大家有留意萬昌城嘅歷史都知道，翁萬兩家為咗爭呢個招牌打官司，萬家一直懷恨在心，好想得到萬昌城。今日機會嚟，萬家封入咗管理層，而萬昌城又出現咗一個無能嘅領導人，咩都唔理，萬家仲唔趁呢個機會奪權揾着數咩？夠啦，翁以俊，你先係公司嘅魚權，你係俾我哋踢咗出嚟，懷恨在心先抹黑我哋管理層。冷靜啲。你係做到嘢，又驚咩俾我抹黑咧？你係 CEO 喎，又想問下你，股份嘅饋贈手續係點樣？饋贈咗幾多？啱唔啱呢個手續同程序咧？法律文件有冇公開？答唔到啊！咁即係話呢一啲嘅股份唔係萬家豐名正言順得翻嚟，而係有計劃、有計謀咁去呃翻嚟咯。點解會咁㗎？係咪真係我有問題啊？第一次開股東大會就搞成咁，我哋係咪唔應該匿入嚟呢度？應該要面對佢駁翻佢先至係咧？以恒啊，你冷靜啲啦，唔好自亂陣腳。佢哋係搗亂㗎，你同佢硬冚，只會中你計㗎咋。但係頭先佢講嘅嘢好似全部都有根有據咁嘅。咩根據啊？佢有根據啊，就唔使湊翻啲幾廿年歷史出嚟講啦。分明喺度亂噏。我真係唔知。以恒，如果你真係覺得嗰啲股份饋贈俾大豐收有問題嘅，唔緊要，我即係揾律師去澄清。再唔係嘅，我攞啲業績報告出嚟俾你睇 ，OK？ 我唔係唔信你啊！你都睇到啊，頭先我哋應對真係好差。我冇嘢擔心喎，我淨係擔心俾個衰人搞一搞，會令到啲股民失去信心，連帶我哋嘅股價都會狂跌啊！我收到一個好可靠股票嘅消息，我想試一試。唔會啊嘛？哦，好嘢。你揾得我咁急咩事啊？之前你咪講過，話有一隻可靠嘅股票 tips， 係咪萬昌城啊？嚇！你老實話俾我知，係咪有人叫你趁低入貨？喂 ，Ivan， 真係跌得咁犀利啊！勁啊！總之你照我指示，拜拜。跌得低，係咪經紀嚟㗎？係咪講緊萬昌城嗰隻股票啊？你唔好逼我啦！你問我借錢，就係入萬昌城。嗱，我話俾你知，不過你唔可以俾阿爸知㗎喎。如果唔係啊，俾佢哋知道我趁公司出事賺錢，肯定鬧死我啊 OK， 冇問題，你講。其實係咁嘅，有個男仔追緊我，咁佢係華福地產華中泰嘅得力助手兼金牌經紀。你意思係話你識咗個金牌經紀，知道內幕消息？咁佢冧我，嗰晚去飲醉酒，乜都爆晒俾我聽。咁佢爆過啲咩俾你聽啊？佢話大表哥揾個華中泰，想華中泰幫手收購萬昌城，質低萬昌城嘅股價，趁低吸納。總之我唔知咁多啦，我淨係知大表哥想攞翻萬昌城翻嚟。點解發生咁大件事，你唔同我講啊？嚇！我對你哋啲嘢根本冇興趣，你哋嗌咩鬥乜都唔關我事，我就係想開開心心做個有錢女咋。我唔係怪你啊，我只係想肯定你所講嘅消息有幾成係真嘅。即係點啊？今日你大哥嚟踩場，喺我哋嘅業績發佈會上邊做咗一場大龍鳳，令我所有股東都質疑我哋嘅管治能力。有嘢啊，成功質低咗萬昌城嘅股價。之但係華中泰已經表明立場，唔會支持佢。佢又何來咁多資金入市？好複雜啊，我唔係好明啊。你唔好話俾我聽，我啲股票冇得升啊！我都唔肯定，話唔定你大哥有另外一啲資金都未定。哎呀，嗱，我呢頭髮啦，如果唔係啊，我問你借嗰10萬蚊都凍過水啊，咁點算啊？哎呀，嗱，我呢頭髮啊，翻嚟啦！你點樣講？你搞乜鬼得㗎？點解會俾咁嘅癲鳩大佬入嚟搞我晒得㗎？咁你制止佢得㗎嘛？唔係喺度佢窒到你冇晒聲咁點啊？梗係搞到公司嘅股票係咁就係咁插水啊！你點收科？
咁我咪開咗成日會傾點樣應變咯。開唔開？我哋至緊要點樣去挽救股東嘅信心，搞翻好間公司。我而家好攰啊，我有先講。咪點咩？哎呀，斌哥啊，唔好勞氣啦，坐下先啦。我諗以行佢都好煩㗎啦。芬哥，今次係義俊啦，咁樣損害公司嘅聲譽，睇怕我哋需要一啲時間去解決先得。我衰仔唔知偷咗公司啲錢家，仲係咁摧毀我一生嘅心。唔係啦，唔係啦。哎呀，你即刻同我報館嚇，話要聲明我同阿義俊脫離父子關係嚇。好啦，我同你上去唞下先。我真係諗極都唔明，仲有邊個會支持翁義俊收購萬昌城？會唔會係佢根本就無能為力？佢去發佈會度踩場，完全係為咗啖氣咧？呢個唔係佢性格，佢應該仲有張黃牌。阿紅啊，既然賣地筆錢已經到手，不如我哋而家即刻走啊！有咁遠走咁遠啊！我真係怕夜長夢多。唔得，今次我一定要贏翻翁義俊。我要話俾佢知，我都係有實力同佢玩到底。咁你想幾時先收手啊？等我確認咗係邊個支持翁義俊玩呢場收購戰，我就會入市搭呢一班順風車，再炒孖田。我要贏到開晒紅先會走，之後揾埋呢一筆錢，我就揾一個冇人識我哋嘅地方，名正言順做翻夫妻，唔使再辦兩兄妹。阿朗朗，你跟翻我姓，叫我做阿爸。你個賤人！咁多年來我對你咁好，我可以做激你冷，我拎個褸落嚟俾你。我一直信你，一直幫你，人哋都係呃我，話你哋兩兄妹，跟你朗朗都唔係個仔，奸我人喎！朗朗唔係個仔，朗朗唔係個仔。想點啊？我間部機要辣晒你哋，你哋呃我啲錢嘅。我對你咁好，我成日對唔住我老婆，我就唔信個仔，信晒你啲奸夫淫婦。你聽我解釋，你幫到我講，我要你同踩我講嘅。你手，快啲啊！點算啊？佢知道晒我哋啲嘢㗎。天都幫埋我哋，用成分係你逼我嘅。阿爸做咩事啊？佢暈咗啊！點解會咁㗎？你阿哥今日做埋啲咁嘅嘢，搞到佢越講越嬲，嬲到暈咗啊！快啲報警啊！阿爸，唉，翁義俊話個咩買地設廠有問題喎，又話啲股票嘅饋贈啊就更有問題。喂，究竟係點搞㗎？唔好聽啲咩人亂噏啦，一啲問題都冇，有問題佢兩兄弟。喂，如果照你咁講啊，翁義俊啊，佢今日砌公司係完全冇道理㗎咯喎。梗係冇道理啦，所以我諗住聽日揾啲記者嚟同你做個訪問。喂，做咩訪問啊？話俾全世界人知，我哋萬家姓萬昌城嘅真正傳人，姓翁嘅咧係用偷呃拐騙嘅方法先攞到我哋萬昌城嘅招牌。本來有機會同我做訪問啊，我真係好開心嘅。喂之但係，喂你咁緊張萬昌城嘅招牌，但翁義俊今日咧，佢踩到公司咁樣，喂你好似完全唔介意咁喎。老豆啊，而家萬昌城嘅大股東係姓翁嘅。係啊，翁義俊今日踩嘅係踩佢哋翁家。等第日啦，我攞翻萬昌城之後，我就會將萬昌城發揚光大，我唔會俾人踩㗎。喂，你講咩啊？而家個萬昌城同將來嘅萬昌城冇唔同啊！你咪想改名啊？萬昌城嘅名點會改㗎？誒，老豆啊，都夜啦，你早啲唞，我去沖涼啊。唉，
公事包又唔攞翻入去。此地段不適宜設廠要求。老豆啊，我哋等咗今日等咗好耐㗎啦！嗱，你睇我揾人上嗰啲色真係新嘅一樣。一陣咧，我揾啲記者同你影多啲靚相。我唔影，我方住影咗啦，我成世都會唔安樂。我仲驚第日有報應呢嘛。老豆，你講咩啊？點解你做咗咁多虧心事啊？你都好似若無其事嘅，你唔驚你自己半夜瞓覺，突然間發惡夢驚醒嘅咩？老豆，我唔明你講咩喎？你唔明？龍圖嘅福地啊，根本就有問題嘅。點解你用公司嘅名義去買？公司係咪俾咗好多股份嘅？你竟然間有咁多錢就買豪宅？你成日啊模仿個翁以俊嘅簽名，你為咩？你目的係咩啊？你仲講過啊？你遲下一定要100% 擁有。你嘅意思係咪指你哋係踢走咗嗰張成婚之後啊，你就可以100%全資擁有嗰間萬昌城，係咪啊？你唔好以為咁樣呃到我。我喺你個房上面睇過晒你啲罪證，你以為你做咗咁多衰嘢就為咗報仇？嚇？係，我係冇佢簽名。我第一個要對付就係翁以俊。至於翁以恒，佢食煙真係食到傻咗，佢唔俾啲股份我，萬昌城遲早都俾佢敗埋。翁家當日對我不仁，我今日就對佢不義。我咁樣做，都係幫我哋萬家攞翻個公道。冇啦，衰仔！老豆，你俾人蝦咗幾廿年，阿媽有病，唔捨得去睇醫生，寧願留翻啲錢去打官司。係邊個害成我哋咁㗎？係邊個害死我阿媽㗎？係翁成芬，佢為咗錢喺庭上面講大話。我而家只不過攞翻我哋萬家應得嘅嘢，唔通咁都有錯？你冇錯，係我錯，我錯到唔捨你教仔。唔該，你同我攞翻你個招牌，一切都為咗你個招牌，為咗你個招牌，為咗你個招牌，為咗。老豆唔好啊！你咪阻住我！老豆，我招牌爛啦！老豆啊，呢個招牌你個心願嚟㗎。冇咗個招牌唔緊要，但係我唔可以冇咗個仔啊！我萬永昌呢世都冇咩成就，唯一可以自豪嘅，我就係有幾個忠忠直直、心地善良嘅仔女。我冇咩錢，我唯一嘅財產就得佢哋幾個懂得孝順、懂得顧家嘅細路。但係我而家仔眼睇住冇咗個仔，我心好難過，我心好痛啊！老豆，我乜嘢都可以唔要，產業我可以唔要，招牌我可以唔要，但係我個大豐收啊，我唔可以唔要大豐收。你記唔記得你細個時候我點樣教你？做人要對得個天主，做事要對得個地主。咩攞翻個公道，攞翻個公道，只不過係做壞事嘅藉口嚟嘅啫。我明，我為咗呢個公道，我將你以前教我嘅嘢都忘記晒。我為咗錢乜都肯做，
點解我會變成咁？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啊？你執到個銀包啊，追咗9條馬路俾翻人，呢個先係大豐收，呢個先係我萬永昌個仔嚟㗎。對唔住老豆，係我衰，係我冇用，你打我，你打我，打我老豆！大豐收，你唔好咁啦，你而家掉，你而家走翻轉頭都仲可以㗎，嚇！對唔住老豆，我會做翻以前嘅大豐收。好啊，我應承你。我唔會再錯落，我會承擔晒所有嘅責任。老豆，大豐收啊！阿爸，我係宇俊啦，阿爸，我嚟咗啦，阿爸，你醒啦，阿爸。對唔住，阿爸，對唔住。邊個俾你嚟㗎？我問你，邊個俾你睇阿爸㗎？係你搞到阿爸咁嘅樣，你仲有面嚟見佢？講乜嘢啊？阿平姨話你翻公司搗亂，所以阿爸先再中風㗎咋？你冇搞清楚啊！大滿貫同鐘叔講話，阿爸暈低嗰陣見到黃紅同黃秀平喺佢身邊啊！你做仔嘅冇好好保護佢，你俾嗰兩個衰人去傷害阿爸，你口口聲聲話人衰人，其實最衰嗰個係你。邊個係女扒外，鑽公司櫃桶底？邊個卑鄙無恥搶自己細佬個女朋友？邊個無情無義連阿媽個鐘都唔送？邊個明明俾阿爸趕走，覺得唔忿氣，翻嚟公司搗亂，係你呢種意質。由細到大，你做錯乜嘢我都唔會打你，但係今次真係錯得好交關。如果唔打聲你，我就唔係你大佬，你唔係我哥。好啦，其實我真係唔應該講嘢。二少，你冷靜啲諗下，大少由細到大好照顧屋企人，好照顧公司。點解今時今日會傷害屋企人、傷害公司？佢係咪有苦衷？我哋係咪誤會咗佢咧？唔會，所有嘢都係我親眼見到啊！仲有唔會？翁以恒，你唔係細路仔嚟㗎嘛？呢個世界有好多嘢，你親眼睇到、親耳聽到都未必係真㗎。你要用個心去睇，用個腦去諗，呢個先係事實係真相。我最後同你講一次，我可以當天發誓，我同富貴妹係清清白白，我冇做過對屋企唔住、對公司唔住嘅事。上次我喺發佈會，我做嗰件事係我部署嘅一部分，目的就係要踢走黃紅。我唔係要你即刻信我，但係你至少冷靜啲諗下，係邊一個人令到你暈暈沌沌？係邊個令到你連自己中意嘅女人都唔要？令到你放棄公司、放棄你自己嘅屋企人？你睇下，阿爸而家攣低咗啊！佢而家最緊要就係起翻身啊！你個心裏邊如果仲有佢嘅話，我唔該你冷靜啲諗下，企翻起身做翻你做仔嘅責任啊！各位新聞界朋友，萬山到啦，今日嘅記者招待會可以開始啦。萬生啊，請問令尊翁幾時到呢？今日嘅記者招待會只會得我一個人出席。咦？今日唔係由萬永昌先生講述萬家同萬昌城嘅淵源咩？係啊，聽講萬家先至係萬昌城嘅真正傳人喎，而唔係姓翁嘅喎。或者簡單啲咁講，萬昌城的而且確係本人嘅祖父聯同佢嘅胞妹，即係本集團嘅主席翁以恒嘅祖母，喺30年代喺廣州創辦。冇錯，我哋萬家係萬昌城嘅創始人。但時至今日，萬昌城喺香港有咁嘅成就，係翁家上下咁多年辛勞嘅成果。佢哋付出嘅努力係無可估量。我哋萬家今日能夠參與其中，係我哋嘅光榮。本人希望萬家翁家能夠同心協力，將萬昌城更上一層樓。萬生，似乎你想推翻翁萬兩家不和嘅傳聞喎，但偏偏翁以俊先生尋日又喺你哋業績發佈會上面開炮，究竟佢講嘅嘢有幾多成真㗎？可唔可以披露下萬昌城同龍圖合作細節啊？尤其喺財政監管方面，盛傳出現咗問題，可唔可以發表一下咧？作為本集團主要嘅管理人員，我係有責任向股東作出交代，解釋佢哋嘅疑問。至於龍圖一事，我
我哋會成立一個獨立小組作內部調查。若然發現有人違規違法嘅話，我哋一定會嚴肅處理，盡快向公眾交代。盡快即係幾耐㗎？得啦，其實龍頭快嚟嘅咩？佢哋有幾大咧？喂，張叔，係啊，你琴晚先知道大翁生件事，今朝早趕嚟，你真係有心。唉，始終一場親戚。你坐低先，坐低先。張叔啊，我出去同阿大翁生買啲日用品嚇。哦，你去啦。老表啊，都唔知係咪上天對我哋嘅懲罰，要我哋唔好再爭啊！唉，我個仔差啲恨錯難返，你而家瞓到唔喐得。就算有幾大間粉麵廠俾你都好啊，都係身外物嚟嘅啫，你帶唔到落去㗎。老表，用成翻，你醒下啦！嗱，最多你醒翻，我請你飲茶啦。我聽人講啊，西環嗰度咧有間新開嘅酒樓，水滾茶靚，啲點心啊好好味㗎。係啊，我請你飲茶，飲茶我俾錢啦。用成翻，你醒下啦！諗下都唔好啦 ，Alan 約咗我嚟噶嘛，你無啦啦喺度，好似唔係咁好。唔怕咧，你話我係你舅父，咁啱撞到咪得咯？你放心啦，佢唔會懷疑嘅。總之我問兩句，問完我即刻消失。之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問佢萬昌盛嘅股價，我諗佢唔會話俾你知啦。你知啦，佢冧我先爆咁多嘢俾我知。你唔試過點知咧？話唔定佢冧你冧到我烏及烏咧。總之，關乎於萬昌盛嘅前途，我一定要知。我都唔知點解同你講咁多嘢，依家啊自己攞嚟辦啊。Alan 出嚟啦。點解佢哋會一齊嘅？你唔係話華中泰表明唔幫大表哥嘅咩？依家真係點啊？我都想知。唔係啦，你喺單獨同佢傾，可能佢會講多啲咧。總之，我要知道翁子俊同華中泰嘅關係，同埋萬昌盛嘅股價動向。吓？你知多啲啊，你都係賺大錢啊嘛。咁又係嘅，我之前真係賺得幾開心㗎。是但啦，嗱，我一陣間同佢傾完，我話翻個結果俾你知啊。唔使，我可以即場知道，一陣間我教你點做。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伴你走追溯幸福要來成，不信命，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跨出邊界與絕境，變成熟了，交出了真誠，擦亮眼睛。前行什麼的試煉，讓滄海變做桑田，任世間驟變，我的將來已留位置，跟你話當年，成全未改的志願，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留在心底的你。